Hello， 大家好，我係設計師聽。今日帶大家嚟睇一睇中澳春城嘅一個1200尺嘅4房2衛嘅一個設計戶型。我哋睇一睇呢個電視背景牆。其實我哋呢個成個空間都係以一個輕車嘅設計為主嘅。呢個電視背景牆你遠睇嘅時候，你覺得可能係一個大理石。其實佢係一個仿大理石紋嘅一個大紋嘅一個護牆板嚟。佢係用呢個護牆板，佢係用實木打底啦，跟住做一個弧形嘅設計，波浪形嘅弧形設計。我哋配合埋呢一個下邊一個係真正嘅黑石嘅一個電視台啦，同埋呢個長城板，咁非常之有設計感。我哋睇一睇呢個空間，呢個位置，我哋將呢個陽台封咗窗，用鋁合金封咗窗之後咧，我哋做一個好簡單一個洗條間啦。但係呢個洗條間其實佢都係連接大廳一齊使用嘅。咁呢度我哋放咗一張中式嘅凳，當一個休閒嘅一個區域咧都可以係。我哋睇一睇梳化背景，其實我哋呢度用咗好大量嘅一個深色淺色嘅仿皮嘅護牆板嘅。做一個顏色嘅一個對比設計咯。嚟到呢個廚房位置，其實你而家睇呢個戶型係1200尺，但係你睇起上嚟點解好似會有1400尺咁大咧？主要就係喺呢個位置，因為本來呢個位置咧廚房係有一塊實牆嘅，我哋將呢個實牆全部係打通晒之後，呢個細陽台本來係呢個細陽台。我哋都將個細陽台嘅牆打咗之後咧，封咗窗，將呢個成個空間咧，連埋廚房咧，成個動線係連埋一齊嘅。咁我哋先睇一睇啦，我哋將呢個一個中廚同埋一個小型嘅西廚中島台嘅結構，跟住呢個設計係非常之特別嘅。可能我哋平時見好多嘅呢個中島台咧，都係會配合一個長方形或者係比較係長形嘅一個島台設計咧，但係我哋呢度配合咗一個弧形嘅一個圓形嘅飯台設計，呢樣嘢咧係非常之去省掉呢個空間，即係令到空間感會更加好用。咁呢度係一個大紋嘅岩板嘅中島台咯，下邊有做咗好多咁嘅收納櫃，所以喺收納方面係非常之夠用。我哋都將呢個細陽台打通咗之後咧，做咗一個小型嘅一個叫做休閒間吧，休閒間同埋一個茶室啦，小型茶室啦。OK， 而家我哋嚟到呢個休息區嘅過渡位置。我哋牆身全部用咗好多呢個深色嘅仿皮護牆板嘅。去到呢個位置就係呢個書房位置。呢個書房本來係一個獨立嘅房間嚟嘅，而家就係改造成一個書房啦。咁我哋睇下呢個位置，牆身做咗一個睇起上嚟，你即係遠睇嘅時候，你以為係一個透光大理石，其實佢唔係，佢係一個仿石嘅亞克力嚟嘅。咁出嚟效果非常之好嘅。我哋做咗一個玻璃層架啦，同埋呢啲咁樣嘅收納櫃。咁喺設計上係花咗啲心思嘅，出嚟效果係非常之好嘅。同埋呢個仿原木嘅一個書台啦，我哋將呢個窗台利用埋佢嘅空間做咗一個收納嘅櫃，非常之實用。咁上面又做咗軟包啦，可以做另外一個休息區咁樣嘅使用啦。我哋再睇一睇呢個兒童房。兒童房呢個位置本來咧係一個間牆嘅，我哋將佢打通咗，即係由2間房變做1間房。咁如果你係有2個小朋友嘅情況下咧，其實呢個設計係非常之好嘅，因為我哋將呢個打通咗之後咧，我哋做一個連貫性嘅一個大嘅書台，都係面向窗採光係非常之好嘅。咁我哋兩邊就做咗一個定制嘅一個床啦。再配合一啲長身嘅一啲造型嘅比較卡弗嘅層架，配合埋呢啲軟裝，出嚟效果非常之溫馨。OK， 我哋嚟到主人房呢個位置。主人房佢哋有一個套間嘅，套間我哋入去睇一睇。我哋用咗呢個深色嘅地磚同牆磚做配搭。呢個位置牆身太大，我哋做咗一個高密玻璃呢個設計，
深色嘅工藝玻璃。入配有呢度位置咧，可以做咗一個浴缸咯，所以係設計上落舒適性係非常之好嘅。我哋再睇睇衣帽間呢個位置，衣帽間嘅位置佢本來係一個小型嘅陽台嚟嘅，佢而家就將個陽台打通咗啦，都係用鋁合金做咗風窗，因為採光比較好，呢個位置就做咗一個小型嘅一個衣帽間啦，即係可以做啲陳列嘅玻璃櫃同埋衣櫃啦。梳妝台，咁呢個一個連貫性嘅設計係非常之好啊，實用啊，收納性都非常之強噶。呢啲位置都係做咗做咗一櫃嘅，可以做收納嘅，非常之實用。咁主人房呢個位置個床頭背景都係用呢個仿皮嘅護牆板啦，深色嘅、淺色嘅做一個對比，再加呢個不鏽鋼嘅一個鋁合金條嘅收邊。咁成個設計係非常之特別嘅。呢個位置我哋將梁嘅位置全部用呢個仿黑活圖嘅護牆板做咗一個一個好似啞口嘅門套，去做一個封口嘅。咁其他牆身嗰度咧，我哋就用咗呢啲淺灰色嘅牆布。咁成個效果出嚟係非常之時尚。如果大家最近有裝修同埋設計嘅需求，又可以聯繫我哋啦。